大家好啊，我係李皮啊。今日放假輕輕鬆鬆啊，食下嘢先。嚟到銅鑼灣呢度揾一間餐廳呢，揾一個性價比好高嘅原隻波士頓龍蝦，喇沙98蚊喎，同埋一個火山排骨，睇下佢點火山法先。錢多少少就到啦。而呢間馬泰餐廳呢，係馬來西亞菜同埋泰國菜嘅結合，裏面有好多嘢食噶。招牌菜你有呢海南雞啦、肉骨茶啦。不過今日得我同寶珠2個人，所以食唔得晒咁多。龍蝦喇沙呢，原本188，而家做緊特價98咋。同埋呢個火山排骨。仲俾埋鉗仔你食龍蝦喎！哇！你睇下隻龍蝦幾大隻，咦？同佢沖返個涼先。佢哋用咗海南黃麵同埋米粉兩溝，湯味濃郁，哇！正！等我打開佢俾你哋睇下裏面含金量有幾多啦！哇，爆晒膏喎！食龍蝦就梗係要解放自己，用手揸住嚟食至過癮㗎啦！大家唔好以為我攞個神豬排出嚟喎，呢個就係火山排骨啊，成個神豬排咁高喎！我望下都好似自己爬緊山咁樣啊！呢個汁呢係泰式酸辣汁嚟嘅，幾醒胃嘅，啱晒中意食辣嘅朋友仔啊！哇，幾大塊排骨！老人家話真係食返條菜，如果唔係冇屎屙啊！食飽飽，我都砌返座山先。哇，過咗驚蟄都咁多人打小人嘅喎。講住咁多先。鍾意我李皮介紹嘅呢，就請俾個 like 同埋留言啦，唔該。